咁好多人咧都成日都要處理文件啦，成日都要處理單據啦、學生嘅碌屎啦，等等咧要 scan 嘅，咁好多時都要用到 scanner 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好多時我哋而家有個手機喺手就會影低佢啦。咁但係又用手機影咧，有陣時有陰影啦，影得唔好啦，光線唔好啦，角度唔好啦，啲字又可能影得唔會朦啦。咁其實咧，就算係你大量處理嘅時候咧，都會係比較困難啲嘅。咁呢個問題咧就點樣去解決咧？今日呢個產品咧就的確而且確咧就係幫大家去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咁今次重點好簡單咧，就試下呢隻咧咁便攜嘅 scanner 究竟好唔好用啦，亦都係咧 scan 出嚟嘅效果係點樣，值唔值得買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即係會睇埋落去啦。咁記得 like 個片、share 個片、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。對於 scanner 對於條片咧都可以一齊留言傾下嘅喎。咁呢個產品大家一睇就知咧，都幾特別嘅，亦都唔似傳統一般大嘅 printer 咁樣咧咁麻煩咁大部啦。咁主打都係一個便攜啦，隨時打得出街啦，隨時可以做到一啲專業 scan 嘅一啲裝置啦。咁所以同大家咧就上去睇下咧呢個 scanner 嘅。咁同大家講一講佢啲規格先啦。咁啊像素咁啊隻分辨率啦就4608×3456啊。咁啊 FPS 就係30 FPS 嘅。咁啊，連接用 Type C 嘅連接啦，咁大家咧佢見到佢個盒入邊咧，其實都會有翻一條咧 Type C 去 Type A， 然後送翻一個 Type C 嘅轉接頭俾你嘅。咁如果你自己有 Type C 線咧，亦都有 Type C 線嘅。不過記得留意咧 ，USB 線係有分咧有視頻信號同冇視頻信號嘅。咁普通嗰啲如果淨係叉電嗰啲就係咧用唔到嘅。咁所以最好咧都用翻原裝嗰條線嘅。咁啊，大家要留意翻啦。咁最大嘅 scan 嘅幅度咧就 A4 啦，咁另外補光燈咧就可以3級調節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又支援咧，即係叫做觸控補光係乜嘢咧？就係頭先所講啦，就有3級嘅補光啦，可以撳翻盞燈啦，亦都係1秒高速掃描嘅。咁另外都支援咧 OCR 嘅文字識別啦，亦都係咧係可以摺疊嘅，因為咧佢就可以摺起嚟啦，咁樣容易啲攜帶啦。咁另外重量咧就只有690克嘅啫。咁開完箱啦，最緊要睇下實際 scan 出嚟嘅效果係點啦。咁我就唔用任何照明嘅燈光啦，就當淨係用佢本身嘅燈光去試下 scan 出嚟嘅效果，俾大家去參考下嘅。咁佢本身咧個 driver 同個 software 係同一套嘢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只要係譬如 Mac 機啦 ，download 翻Mac 嘅系統啦，亦都係 download 翻去 Window 啦，咁用翻 Window 本身嗰個軟件啦，咁啊去 Linux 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大家應該都用 Mac 同 PC 多，咁所以同大家試都係 Mac 同 PC 咧都有裝到上去試係 OK 嘅。至於軟體嘅界面方面咧，咁其實咧即係佢可以用英文或者簡體啦。咁入邊咧就會有嗰個高拍儀啦，即係掃描啦，跟住咧有個video 嘅即係剪台啦，咁就可以 show 啲 video， 即係可以平時啊即係 show 出嚟教書咧俾學生睇咁樣。咁亦都有文件嘅處理啦，咁支援唔同嘅格式啦，亦都係頭先提過嘅 OCR 嘅文字識別都係有嘅。咁同大家咧就睇一睇啦，譬如佢喺嗰個視頻嘅展示模式啦，咁就係即係佢當係一個咧即時嘅 real time 嘅展示啦。咁有好多特別嘅功能嘅，例如一啲 spotlight 啦，可以直接指向咧某一個位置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個就方便翻啦。如果大家有教學需要啦嘅人咧，就可能啱呢個模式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淨係 scan 嘅話咧，相信大家去 scan 嘅時候都會咧成有個問題嘅。scan 完咧夾硬係有好多咧即係叫做空白位啦，即係吉位出嚟啦，就比較啊即係突兀啦，亦都係唔夠靚啦。咁所以咧其實佢都有個功能咧，可以開咗之後咧，佢就係咧自動識別嗰個文件嘅大小，然後 crop 翻俾你。咁影咗之後咧，即係 scan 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咧又儲存咗呢一個咧已經 crop 好咗俾你，你唔使自己再 crop 嘅一個文件嚟嘅。咁雖然咧話就係即係好基本一定要有嘅功能啦，咁因為咧即係如果你冇都幾大鑊嘅，因為如果你scan 一張兩張，然後自己 crop 咧都冇問題嘅，咁但係如果大量嘅話咧，咁你真係頭痕嘅，咁所以呢個係必要嘅。咁另外咧，之前同大家試過 OCR 功能啦，亦都可以 scan 完之後咧，輸出一個 TXT file 啦，就俾大家咧 copy 翻啲文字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個方法啦，有好多唔同相類似嘅處理手法啦。咁大家咧，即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。
咁如果咧平時大家有用開電話做 scan 嘅話，即係影張相咁咧，咁其實要自己又要拉翻直啦，又要執翻靚張相啦，咁樣你先至可以有一個咧好完整嘅一個文件咧，比較麻煩啲嘅。咁呢個咧就如果你大量處理咧，就真係會頭痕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佢有個軟件始終幫到你手咧，就係可以自動 crop 之餘咧，都可以自動令到你張文件咧白雪雪靚仔仔咁樣嘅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睇落去咧，佢會自動咧幫你執晒所有嘢，咁變咗就大家用嘅時候就更加簡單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啦，亦都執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咁可以黑白啦，可以係出 JPEG 啦、PNG 等等啊。咁大家亦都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去選擇啦。咁呢個大家可以睇下效果先。咁大家都會話啦，即係除咗呢個即係 mon 上面我哋而家大家睇到咧個效果之外，可唔可以放大睇下得唔得㗎？會放大就矇啊！咁我當然咧都要同大家放大嚟望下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執咗之後咧嘅影像啦，亦都係放大佢俾大家去睇下。咁呢個咧完全係用佢部機嘅光，我就熄咗即係我而家成個 house light，即係個現場燈。咁而家淨係用佢嗰個 scanner 嘅光嘅啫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個畫質啦，放大之後嘅畫質。亦都係攞個女嗰啲筆記啦，咁攞嚟 scan 下睇下啦。亦都大家睇下，如果佢唔執嘅話咧，其實放大都已經好靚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當佢撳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咧再清楚、再 sharp 啲、實啲啦。咁當然地呢個睇翻大家嘅需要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咧有啲即係譬如彩色嘅圖像啦，咁大家都想知道想睇下究竟出嚟係點嘅。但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書本啦，亦都係一個印刷啦，咁大家可以放大望下啦。咁叫做佢無論係文字啦，無論係色彩啦，大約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咁除咗畫質咧，因為佢係便攜啊嘛，咁亦都係大家都重點，究竟佢容唔容易用啦？咁但係大家要注意就係咧，佢只可以插電腦用嘅啫。咁Windows 啊，或者 Mac 機啊，咁就唔可以插手機用。咁呢個要注意翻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佢可以做到係我哋冇包裝裝置咧，可以用得更加好啦。咁但係暫時咧，佢就用電腦去用嘅。咁亦都係用起上嚟咧，其實都算簡單啦，亦都係可以咧好方便到 scan 你嘅嘢㗎。所以用落就覺得咧，即係起碼呢啲產品咧，絕對唔係攞嚟取代你嘅手機去影一啲嘅文件嘅，係叫做咧幫你咧去做一啲嘅大量嘅 scan 啦，好精細嘅 scan 啦，亦都係你想咧有一個正式啲嘅 scanner 嘅時候咧，即係比較合適去使用嘅喎。如果你只係即係可能 scan 身份證一張、半張、一張紙、兩張紙咁，當然啦，你用個電話都冇乜太大問題啦，只要你夠光冇反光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話要面對一大紮嘅文件啦，你亦都係唔想買傳統一個大嘅 printer啦，咁呢樣嘢就比較適合你啦。因為始終咧有一個專門去做 scan 嘅 scanner 啦，始終成件事會順手啲，亦都係睇翻你本身有冇需要從紙張轉去 digital 呢個動作啦。咁至於呢部機咧適合咩人呢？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係會出差啦、會工作啦、會返學，好大量會處理唔同嘅書本啦、處理文件啦、見客啦、去 scan 一啲唔同嘅證件啦，係啦，咁可能呢樣嘢就啱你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只係可能一個月或者幾個月先至可能要 scan 一次，用個電話都得嘅話咧，咁可能真係未必啱你。咁所以面對人群都係一啲咧，大家會出去做嘢啦，或者會係屋企冇位擺 scanner，好似即係好似我屋企都係啊，我屋企都係冇位啦，擺唔到個真係好大嘅 scanner 啦。咁啊，非常之適合咧一個便攜式嘅 scanner，咁啊用完收起佢就非常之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唔同嘅人群需求即係睇翻咧，即係大家嘅需要啦。咁總結嚟講咧，呢樣嘢最大賣點當然係便攜啦，亦都有一個專業少少嘅 scanner 去幫你 scan 嘅文件啦，唔同嘅即係可能係單據啦，唔同嘅處理嘅書本啦。咁呢樣嘢始終都係適合嘅，即係大家啲文書處理上使用嘅。咁但係如好同頭先講一樣啦，即係如果你真係
冇乜咁嘅需求嘅，咁當然就你用電話都係可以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頭先所講，你想要係好少少嘅 scanner，你想要一個便攜式嘅，咁呢樣嘢都可以去留意下睇下嘅。咁下面咧 description 有條 link，咁大家又可以入去下面度睇下咧呢個產品，咁大家自己去自行瀏覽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影片啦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嘅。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咧，同大家去試下傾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